好，望多次有呢度啊，唔該。好，三位滑雪滑少咗啊！係啊，今年係咯，今年滑雪咗，出年唔知如果有工作咁，我都會係咯，翻嚟工作咯，係咯。而家咪都要 keep fit，即係準備拍嗰個廣告。嗰個廣告其實上個月拍完咯，咁會9月出街咁樣。佢係即係全世界嗰個運動品牌都會擺我嘅相咁樣咯。你同 Leslie 係幾時開始合作㗎？我哋都幾年啦，係咪啊？有喎，幾年？即係幾年？係啊，即係幾年咁樣咯。係咪你真係接工作係唔睇價錢？你頭先講到。我唔睇價錢，咁又唔係唔睇價錢嘅，即係我啱嘅工作咯。咁我諗我而家即係嗰個工作。大部分都係同時裝有關，或者都係比較熟嘅品牌，一係就運動咯，咁都離唔開一係時裝，一係運動咁樣咯。咁你做女經理人係咪都？我唔係啊，女經理人，唔係㗎。因為我哋上次做佢 live 咧，佢都話你幫佢做 image 嘛。係。做 image 啲。係。咁你有人哋 take care 你，咁你 take care 女，你自己會唔會覺得有冇難度啊？所以我覺得舊年佢出道到而家，即係我係忙咗好多咯。咁因為佢都好多工作，咁佢工作我可能有時候要係咯，即係跟下佢啲心啊，所以要阿四咁樣。唔係，完全唔係佢要我翻嚟嘅。其實我即係譬如冬天咁滑雪，我中間都翻嚟。因為佢有拍攝工作，咁我就要翻嚟，跟住到我自己要拍攝，我又要自己翻嚟咁樣咯。即係而家其實我好似係即係3份工咁樣咯，即係我鋪頭。咁其實我鋪頭都好好啦，有人幫我處理啦。咁跟住就女啦，或者我自己咁樣咯。仲有形象嗰方面啦。都係咯。抽佣？即係你係咪 stylist？形設計師有時有嘅，咁如果廣告嗰啲有，係咯。廣告嗰啲都會有嘅，係咯。即係私下就嗰啲活動就唔使。咁第3份工咧，第2幫女。啱啱一個鋪頭咯，係咯。第一鋪頭你有3份工嘛？第一鋪頭。鋪頭。係啦，我自己就係阿 Leslie 呢邊咯，所以我話我今年係特別忙咯，成日今年即係過咗半年，但係我其實可能包括即係爸爸嗰啲工作，或者我自己又好忙咁，因為嗰個接咗嗰個運動品牌，咁我都其實又飛咗去上海做嘢啊，跟住又喺香港拍咗幾日廣告啊咁樣，咁就9月出街咁樣咯。咁其實9月可能又要再去做嗰個運動品牌嘅活動啊咁樣，咁可能8月又有另外一啲係咯工作咁樣咯，係咯。你老公都唔得閒理住啦。佢都有嘢忙緊，係啊，佢都有嘢忙緊。我哋即係3個都有大家嘅崗位要忙咯。見面咯，而家大家都有嘅。有去撐商場，見你同未來女婿一齊。我工作嚟㗎嗰日。係咪都係嗰日嘅 image 都係你？嗰日係咯咁樣咯。咁我唔係去撐場，我唔會啊，我唔想去㗎，我唔想陪伴佢。唔需要佢大個女㗎啦嘛。咁但係咁啱，即係我都要即係係咯，係佢嘅團隊嘅一份子。即係如果係咯。但係咁佢拍拖係咪都係第一時間同你講啊？係嘅，梗係啦，係咯。點啊？覺得但係仔。佢中意就得啦，佢最緊要阿女。我唔關我事㗎嘛，係佢拍拖嘛，關我咩事？大家會有相處㗎嘛？有 OK 啊，係啊，對佢印象好好啊。中意運動啊嘛。同埋Eason一齊打網球㗎嘛？佢都有教過我嘅，黃 Sir。好啊，見我啊，黃 Sir。係因為我係叫佢做黃 Sir。佢叫佢做咩啊？咁佢梗係叫我做 Auntie 啦，係咯，咁都冇理由叫我都冇所謂，其實係咯。因為我哋呢個場地差唔多要還翻俾大會啊，所以可能要快少少。咁仲想問係咪即係之前就係話係阿 Eason 介紹撮合
阿包包啊，佢講咗啦，係咯，係咯，唔知啊，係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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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我唔講啦，人哋都拍緊拖，點解要問翻之前嘅嘢啫？係咯，係咯。想問嗰樣咧，阿包包咧咁出到嚟咧，啲歌係成日俾啲網民批評，你點睇啊？要唔要做啲心理輔導佢？係啦，爸爸有冇即係開解佢？或者你得㗎啦，佢自己即係要經歷下㗎嘛，係咯，咁先有進步㗎嘛，係咪？嗯。